真係千祈唔可以睇小食療嘅威力噶。有啲湯係用嚟補身嘅，但係有啲湯呢係用嚟改寫人生進度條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烏。呢期嚟分享一個超級滋補清潤嘅廣式羊肉湯。我買嘅係整塊嘅黑草羊腩，肉店已經幫我切成細細塊啦。咁懶醒嘅我就會留翻正腩位嚟做羊腩煲。其他嗰啲有大骨頭或者係肉厚嘅部分呢，我就啱啱好用嚟煲湯啦。啲羊肉飛水一定要記得凍水落鑊，放翻飛水3劍客、薑、蔥同埋酒。怕羊蒿味嘅話，可以再掉幾粒花椒入去壓一壓佢個味。煮出嚟嗰啲浮沫呢，記得及時撇乾淨啊。簡單咁樣飛好水之後呢，就嚟劃個重點啦。用嚟洗乾淨啲羊肉呢，一定要用暖水啊。唔係嘅話，啱啱飛完水嘅羊肉好熱噶嘛，掂到嗰啲凍水嘅話，佢就會即刻收縮，咁就會變鞋噶啦。利用飛水嘅時間，我哋準備其他材料。接落嚟，薑就準備6、7、8片啦，仲有啲洗好嘅紅棗、桂圓同埋杞子。咁我平時偷懶嘅時候呢，紅蘿蔔係唔會批皮嘅。我中意滾刀切啦，咁樣嘅話，啲蘿蔔嘅角呢，好容易就會煮爛溶喺啲湯入邊。唔知有冇人好似我咁樣，中意湯入邊有少少蘿蔔蓉嘅口感嘅呢？為咗煲羊肉湯同埋炆羊腩，我特意咧喺前院係種咗一小片嘅甘蔗嘅。喺澳洲咧，呢啲算係稀缺食材嚟噶，好難揾噶。哇！你之前又話係因為老公中意飲麻筋竹蔗水，原來係氹我幫你淋水啊！你個女人啊！而講到廣式羊肉湯嘅標配呢，大家肯定都估到啦，冇錯，就係竹蔗馬蹄啦。既可以增加個湯嘅鮮甜味，同時可以壓住羊肉嘅蒿味啊。同羊肉最啱 key 嘅藥材，我諗大家都估到啦。中醫有講，龜頭活血、龜身補血、龜尾破血，成年人唔做選擇。我今次用嘅係全當歸補血活血通絡一手揸。好啦，放水煲湯之前呢，我哋仲有幾個唔可以馬虎嘅步驟。嚟啦，開火，將啲薑炒香先，一啲啲油就夠啦。咁等啲薑炒到出晒味，咁就繼續將啲羊放入去炒香。咁炒到啲羊肉都出現咁樣微微地咁樣乾焦嘅感覺就差唔多啦。呢度記得放水要放滾水啊，咁樣啲湯先會更加雪白。假如想知道原理嘅話呢，可以複習下我以前豬肚湯嗰條片喎。見到有浮沫嘅話呢，再撇一撇乾淨啲先。其他材料而家都全部抌埋落去一齊煲啦，但係記得杞子要留起身，最後先放。而家先嚟將啲湯全部轉移到個玻璃煲入邊煲。大火煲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轉細火慢慢煲佢啦。再見到有浮沫嘅話，就再撇乾淨佢，保持呢種微微滾住嘅狀態，咁就 OK 啦。煲嘅時間入邊呢，我哋就準備一下一陣間點羊肉嗰啲點料啦。屋企種棵小檸檬真係特別方便噶。呢2片係我啱啱新鮮摘嘅檸檬葉，用我麻麻地嘅刀工切成細絲。咁梗係中意辣嘅話呢，仲可以加少少嘅辣椒絲添。咁第一款嘅點料，腐乳檸檬葉絲。重點嚟啦，個麻油一定要同個腐乳先攪拌混合好，等佢充分咁樣乳化先。假如先加水或者湯入去嘅話呢，咁啲麻油就會浮喺上邊，撈唔埋啲腐乳噶啦。要等啲麻油同腐乳混合好之後，再加少少嘅湯入去，然之後呢再加少少花生油嚟增香，再擺埋啲檸檬葉絲落去，咁就完成啦。而第二款點料呢，就有腐乳1塊啦，主要呢係呢個黃豆醬嘅味道。再嚟俾啲鹹鮮味佢，2茶匙嘅豉油同埋少少嘅糖，最後呢再加少少嘅湯入嚟攪拌均勻，咁就 OK 啦。黃豆醬可以稍微加熱下，咁樣既可以去咗啲豆腥味，亦都冇咁容易脹氣。最後嚟少少芫茜同埋芝麻，咁就搞掂啦。呢度係咪有人想問我邊種點料更加好食呢？我唔話俾你知，等你心思思，等你自己去試。煲湯煲咗2個鐘啦，個湯嘅羊肉香味已經一陣一陣咁樣撲過嚟啦。假如想個羊肉嘅肉質
好食啲嘅話，可以煲1個半鐘就差唔多啦。但假如你想好似我咁樣，希望啖湯係更好飲嘅話呢，咁就稍微煲耐啲，就睇自己嘅取捨去掌握個時間啦。最後呢，將啲枸杞放埋落去，等重新滾起就可以熄火焗佢一陣啦。最後嘅最後，加啲胡椒粉同埋鹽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一入口呢，就可以感受到非常之鮮甜清潤啦。處理過嘅羊肉呢，亦都冇咩蒿味，而啲蔗嘅清甜呢，會令到整個湯飲起身真係好潤啊。話說呢，4年幾之前嘅一個夜晚，我明知道大肚婆係唔可以飲有當歸嘅湯嘅，但係為食嘅烏烏呢，恃住自己已經38週啦，就忍唔住飲咗一碗。到咗凌晨，BB 就激動到要提前退房啦。喺呢度，我真係想再次感謝各位喺烏烏停更嘅4年入邊不離不棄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